大家好，我係 Magic One Architecture and All AA 嘅創辦人。今次好多謝 IDXJ 嘅邀請，我哋代表 Remix 嚟到巴黎作為參觀者同埋展覽者。我哋喺 M&O 其實接觸到好多參加者，佢哋對於我哋香港嘅品牌同埋本地聯乘係好有興趣。例如我哋做嘅獅子山嘅燈啊，或者都爹利街嘅燈咧，佢哋引發咗佢哋其實好多喺香港嘅一啲記憶。我哋發現原來喺法國咧，其實有好多曾經喺香港住過啊，或者被香港好多文化吸引到嘅一啲以前嘅經歷咧，喺呢啲產品咧喚起到佢哋嘅記憶。咁我發現咧，我哋只要好成功咁將一啲香港元素注入一個新嘅當代嘅文化嘅產品入邊咧，其實會係好成功嘅。例如我哋而家身在呢個咧係一個好多年歷史做法國香水同埋蠟燭嘅一個 gallery 啦。你見到佢哋對將傳統藝術同埋生活結合嘅產品咧係做得相當細緻嘅。我相信所有香港嚟嘅設計師咧都可以喺度吸收到好多土壤同埋靈感。